好啦，如果唔係個片唔夠長，哦冇所謂㗎，片長啲冇所謂。好啦，多謝大家入嚟啦。好啦，咁今日咧就好榮幸啦，透過梁師傅嘅關係啦，就請到塔羅師阿連老師嚟幫我做呢個塔羅占卜啦，係啦，真係好榮幸嘅。咁而家咧佢就已經擺好個陣啦，同埋點咗呢個係咩香嚟㗎？呢個係鼠尾草，係香，係有咩作用嘅？請問鼠尾草即係因為今日有人唔係咁開心，所以咧特登買幾盒嚟即係淨化下佢，等佢冇咁超下，即係開心翻啲咁樣。慳好太耐，聽日真係好開心，聽日好開心嘅咁樣，等佢即係個氣氛就舒服啲啦，淨化下。係啦，本身我自己都中意點香嘅，係啦，都會好 relax 咁樣啦，係啦。係啦，咁好啦，而家我就問下阿連老師啦。阿連老師啊，你係點樣開始接觸塔羅牌㗎？其實我自己最小學嗰陣時就已經接觸嘅，係啦，嗰陣時喺無意中喺文具鋪咧就有嗰啲卡通版嗰啲塔羅牌賣嘅，百變小櫻嘅，我記得。係，我就話係咪小櫻嘅定係卡通咧？係啊，百變小櫻係啦，嗰個因為見佢又幾得意喎，咁啊，因為嗰時我又中意百變小櫻啊嘛，嗰時就好興百變小櫻啊嘛，咁就買嚟玩下咯，咁咪我記得嗰時係粉紅色嘅，我記得個樣係粉紅色嘅，即係個背面係背面係粉紅色，咁我覺得咦買嚟玩下啦，之後咦又幾準喎，之後就到到我中學嗰時就真係正式買一副專業嘅塔羅牌，仲係買書咯，因為嗰時就冇 YouTube 啊嗰啲，好多都係自學買書啊或者上網睇咯，係啦，係啊，同埋嗰時都應該都好多係興即係睇書去學嘢啊，咩電腦嗰啲都係就塔羅都係睇書嘅，係啊，如果中文嗰啲嚟嘅，係咪？中文嗰啲咁。之後就到我啱啱出嚟做嘢有啲錢啦，咁就正式拜師學藝咯，有拜師傅嘅，係啦。咁我師傅其實佢本身就係中國玄學嗰邊嘅，但係佢都有玩嗰啲塔羅牌嘅，因為佢啲客咧就比較年長啲，所以就比較少人問塔羅嘅，但係佢都有少咯，但係比較少，但係佢都有教班，咁覺得個學費都合理啦，同埋個師傅同我嘅諗法，即係大家嘅理念一致，所以就拜佢為師咁樣。都係，我覺得跟師傅要大家個頻啊，夾到咧先可以係啦，先可以一齊做落去嘅。係咯，咁就之後有向嗰啲真係外國嗰啲女巫咧，又拜即係請教咁樣咯。係啊，係啦。女巫有咩？有黑魔法、白魔法嗰啲啦，係咪㗎？係咪有嗰啲嘅？嗰啲啦，係啦。咁就開始咗呢門生意咁樣咯。都幾好，係啦。咁我又講翻我自己點樣第一次接觸塔羅牌啦，又係即係咁啱，又係小學嘅時候啦。咁咁啱就雜誌係 Yes 咧，佢就送咗個塔羅牌啦，就係最基本嗰個22隻嗰個嘅。咁嗰陣時咧。小朋友啦，咁佢有本書仔咁樣，又係教你點樣玩啦。咁嗰時係好簡單嘅，就係問啊yes no 啊咁樣啦。咁其實咧又發生咗一件事咧，都幾懸嘅，我自己覺得。咁嗰陣時咧，我小學6年班啦，咁嗰時咧我係羽毛球校隊嚟嘅。咁我就出去比賽啦。咁嗰時咧，咁就咁啱咧就見咁比賽啦，之後咧贏咗冠軍即係有間學校，有個好似有個男仔打羽毛球嘅，咁我覺得佢好 charm 喎，咁樣嗰啲啦。之後咁又唔知係乜水咁樣嗰啲噶嘛，只係咁啱可能打學界見到啦。咁咧我又無聊喎，小朋友，我翻去問塔羅牌啦，喺度占卜，可以問我會唔會有機會再見到嗰個男仔啦？之後佢係竟然答係 yes 喎，哇！死雞皮我而家哇，其實都好難㗎喎！你一個區，你即係我嗰時6年班啦，咁我升中學㗎嘛，你知中學有好多間中學㗎嘛，咁之後啦，升到中學，我真係見到佢同一間中學，冇再進一步啊？冇嗱咁樣啦，佢係好似我係 C 班，佢係 B 班嘅，咁啱咧，我有
都係小學嘅同學都一齊升咗上去啦。佢就係 B 班，我就因為我當考家，我即係認得佢個樣，但係我唔肯定係咪嗰個人嚟㗎嘛，就係試探，喂，你幫我打探下佢係咪讀呢間小學嘅？佢係咪打羽毛球嘅？點知真係，哇，係咪暗戀？唔係憧憬啊！因為你本身又打羽毛球，你見到一個哇好勁啊，好似運動員嗰啲啊，你明唔明啊？嗰啲覺得啊，我都想會好似佢咁叻咁。係咪啊？我暗戀嘅，我覺得唔係戀愛嗰種，係憧憬咯。我覺得係，即係覺得哇好勁啊！即係哇殺波殺得咁快咁樣嗰啲咯。我因為咧，我係冇。即係成個中學生活咧，我係冇同佢講過一句説話嘅，只係觀察下佢咁樣咯，係乜都冇㗎，所以我知道係純粹係憧憬咁樣咯，係啊，嗰時咧都有機會嘅入翻校隊嘅，但係都冇即係又冇去有個衝動去為咗識佢又去入校隊咁樣，係啦，所以我就覺得寧可信其有，其實都好遠咯，即係哇，你升中你。咁多間中學，你都同咗一間，我覺得啊，佢真係好犀利咯！即係當下嗰刻，佢即係你答佢，你即係其實好似好無聊嘅。你覺得其實應該都會撈啦，即係茫茫人海咁樣，點知答到 yes 咁樣？點知真係見到咁樣咯？呢個就係我接觸塔羅牌嘅經驗啦，係啦。hello，係啦，好啦，咁而家咧，阿連老師咧就幫我開始做占卜啦，好啦，咁首先咧，第一個占卜咧就係想去幫我占卜下咧，我而家咧做緊嗰份正職啦，做咗都好多年啦，即係斷斷續續可能做咗10年咁樣啦，咁其實中間離職過一次嘅，但係之後又翻去做咁樣啦，咁其實而家又開始有少少迷茫，究竟係應唔應該繼續去呢份工，定係去轉一份新工咧？咁樣咯，係啦，係啦。咁你而家有冇暫時揾其他工？冇嘅。好啊，咁就可以幫我洗牌啦。洗牌係咁樣得啦，咁樣得啦。即係我心裏邊諗住問題，你想今年轉工好冇？下年咯，下年年頭係啦，下年年頭咯，下年年頭轉工好冇啦？幫我洗牌，係心裏邊諗住個問題得啦，集中精神啊，冇諗其他嘢，冇諗某個人，即刻瞓咗心。講笑，集中精神啊，係啦，諗住問題。好，唔該你。好，咁就好啦。咁你平時用左手寫字定右手寫字㗎？右手。右手寫字嘅，好。咁今次左手幫我抽3隻啊，睇下你出年年頭轉工好唔好啊？係啦。OK，第一張，好，再抽多一張，係啦。好，再抽多一張。OK，唔該。好嘅，咁我睇到咧。好啦，俾觀眾望下我先，係啦，就呢3張牌嘅。呢3張牌嘅，其實咧睇到你出年年頭都好大機會轉嘅。哦，都係一轉都係正面嘅。如果係轉，咁樣下一條問題啦。又明白，係啦。咁又好大機會嘅，都好大機會，即係個機會高嘅，機會都幾高。同埋有啲好似係突然之間有呢一個機會咯。突然之間係有呢一個機會，因為第一張牌有顯示係突然之間有個你冇預計到嘅機會，突然間擺喺你面前，係啦，令到你有啲心動嘅，係啦，最後可能你都好大機會年頭會走咯，都好大機會嘅。不過我諗會有人留你嘅，如果你真係走，會有人留你嘅。呢個最尾個牌會有人留你咯。係啦，不過我感覺你都係有啲心意已決咁樣，即係覺得都想要離開，係啦，都想要離開啦，係啦。今日係用咗自己個數據撳數據，所以就清啦。係啦。咁之後話係咪想問離職係咪一件好事係嘛？係啦，離職係咪一件好事？好啊。好，咁你再幫我洗牌係啦。我洗牌諗下啊，係咪離職會好啲咧？
好嘅。呢下面啲 first 有冇咩？有啊，話占卜幾時結婚嗱呢個咧感情戀愛咧，我就會放喺呢個度。如果想知咧，你即刻 join 個會員啦，會員即係5蚊雞嘅啫，係啦。想八卦下5蚊，係啦，係啦。咁之後就問下啊，離職係咪好事咧？左手抽3隻牌俾我得啦，係啦。我再抽多2張啦。好，再抽多1張。如果你話離職係咪一件好事咧？咁可唔可以幫我再抽多1張？再抽左手抽多1張。嗱，如果你話嚟某程度上咧，你未必係因為個人工低啊，或者福利唔好你先走嘅，可能你有啲人事比較複雜，因為可能有啲人事比較複雜啊，或者覺得好似呢份工令到自己好似冇乜太大進步空間啊，升職嗰啲咧，令到你開始想走嘅，係因為呢份工點講咧？其實你升咗職咧，係你變咗夾心階層，你上面壓落嚟，你又要管下面嗰啲咧，其實係好冇自己嘅時間咯。係，所以其實佢哋有時都講，你點解你唔升職？我話因為我見其他分店咧係有人升咗職，佢都要自己燉自己功夫啊。燉翻落嚟咁樣咯，係啊，同埋睇到可能人事都算比較複雜，因為即係我公司好多員工，同埋好多都係女仔。哦，係啦，女士。係啊，所以咧，因為可能呢啲原因咧，令到你想快啲走嘅。但係你話走係咪一件好事咧？我覺得你最好睇清楚啦，係啦，你要再諗一諗啦，因為最後呢個牌有少少好似停止咗嘅牌啦，就勸你可能要再翻查咯，唔好一時衝動咯，係啦，唔好衝動住咯，係啦，睇定啲先，靜觀其變，係啦，睇定啲先，係啦，好啊，係啦，都有啲概念，可能下年年頭可能會有個機會，但係。又另一個問題，就話係咪應該兩邊都做下咧？我覺得冇問題㗎，你有啲人都打幾份工啦，冇所謂㗎。哦，係啊，可能明白。定係其實已經有人慫恿緊你啊？定係你見到係真係有呢個機會啊？講笑啫，冇可能你有㗎嘛？可能其實都係嘅，其實都好多人你轉啦乜嘢，但係而家我呢份工咧，即係佢令到冇 offer 㗎，即係啲朋友都有嘅，啲其實一定係，我覺得一定 offer 好過我呢份工嘅。但係呢份工個好處就係我翻工5分鐘，唔使搭車，慳車錢，又有飯食，即係我翻工係1蚊雞都唔使使，就呢樣嘢好咯。即係令我會留低喺度就係呢樣嘢咯。係啊，所以都有少少糾結嘅。係啦，所以透過你占卜都有少少啟發，都會諗下，都有少少概念。睇定啲先，睇定啲先，真係睇定啲先。好啦，咁呢度第一 part 就完啦。好，第二 part 就係想問下，而家我個經營個 YouTube channel 係啦，咁我而家經營個 YouTube channel 啦，咁點樣問好咧？即係我問我而家行緊呢個路線，係咪應該繼續啊，定係要有轉變？你行緊咩路線㗎？性感㗎咩？性感路線㗎？而家唔係，我係咩路線啊？文青路線，文青路線。唔係，即係唔係生活嗰啲咯，乜都有嗰啲啦。生活大包圍，大包圍。係啦。咁啊，之後先再問第二個問題，就先再另一個，可能係咪應該要同多啲人合作啊？咁樣或者係問咗呢條先，逐個嚟先。睇下你而家呢個方向係咪正確？係啦。好啊，好，唔使牌啦。
啲人留言先。好少嘅啫，我咁係講。如果有錯，我 block 咗佢啊嘛。講笑，同埋講笑。同埋我個留言咧，我係教咗好似嚴謹嘅，即係嗰啲好踩界嗰啲嘢係出唔到嘅。嗯，係啦，我個 channel 就係即係呢個好即係比較乾淨。乾淨係啦冇錯最中意呢啲。睇下你而家目前呢個 YouTube 依家路線係咪好嘅咧？OK，係啦。你做 YouTube 幾耐話？應該兩年幾，應該有兩年幾啊，至少2年。有冇人揾你拍廣告啊？因為出 IG post 嗰啲有冇㗎？有少少嘅，但係因為可能有啲事件或者外來因素影響咗，所以就低調咗。咁而家就又即係正常翻啦，回復翻咁樣，係啦，咁樣。下次可以揾你拍廣告喎，揾你合作喎。謝謝，係啦。好啊，咁隨緣啦，係啦，係啦，係啦。好啊，咁左手抽3隻俾我啊，係啦。好啊，再抽，好的。其實咧，見到咧，你目前對你而家行緊呢個方向咧，你覺得好似硬係爭咁啲嘢，硬係爭咁啲，或者硬係做唔到個效果出嚟，你想要嘅效果出嚟，你覺得或者好悶啊？你覺得即係好似好太過踏實咁啊？係咪？太踏實，或者嚟嚟去去都係呢啲，你自己都覺得悶。係啦。其實咧，你話有啲轉變咧，其實對於你嚟講係好事嚟嘅，係好事嚟嘅。其實有啲機會喺你面前嘅喎，其實，但係可能你有啲揀擇啊嗰啲，我或者可能我覺得係之前可能因為有其他因素影響咗自己，可能收埋咗啲，係啊，冇咁睇到啊，冇咁 open mind， 或者係閘咗自己睇到啊，因為我都點講咧，我都停咗一排。YouTube 冇更新片啊，或者即係可能近呢幾個禮拜，即係可能9月開始就開始更翻多啲片啊，做直播啊，同下其他人合作啊咁樣。係啊，其實可以都可能都隔咗一段時間都可以 open 下啦，open 下啦。其實對於有啲新嘅概念咧會好啲咯。係，其實你自己都想嘅，我覺得。都係嘅，係啊，都有諗法，有諗緊有啲新嘢。係啊，係啦，好似而家咁樣咯。係啊，你係第一步啦。真係喎，第一個。係啊，好榮幸，請到連老師，第一個。多謝。就係重新出發嘅，係啦，好事嚟嘅，好事嚟嘅。就遇到你啊，係啦，多謝。可能第時會多啲機會嘅，多啲機會，多啲唔同嘗試，所以覺得你可以轉少少咯，同埋。俾多啲機會自己，係啦，冇咁束縛住，係好事嚟嘅，同埋獅子座啊嘛，梗係想奔放啲噶嘛，都係嘅，係啊，同埋加上可能自己，我覺得自己 B 型咧，就個人比較彈性，即係係 open mind，係啦，open mind，係啦，咁都即係我覺得過去咗嘅嘢就算咯，當買個教訓。從中吸取下啲經驗啊嘛 ，experience 係啦，即係有啲以前唔好嘅就抌咗佢，啲升咧，好嘅就 Mario 係啦，嗰啲試下咯，試下周圍同合作，可能隨啲可以同梁師傅咧，係啊，梁師傅又要讚下梁師傅，梁師傅好好嘅，成日都提攜我哋啲新人啊，各樣嘢俾機會我哋啊，又。促成咗啦，我認識到連老師，好開心，上次幫幫啦，係啊，幫係咪係啊？之後我呢個又唔好講，講笑一個，冇啊，幫冇嘢嘅，搞下氣氛啫，搞下氣氛，另一個啊，講緊另一個，我 channel 好隨意嘅，好和平和諧嘅，OK，我仲有冇咩想問啊？咁。其實 YouTube 應該都